又好開心咧，就再嚟到大家當中分享神嘅話語嚇。咁喺我哋開始之前咧，請大家一同嘅禱告。主，我哋感謝天上嘅父神，因為你係創始成終嘅父神，你嘅應許係永不落空。你從創古以嚟已經話到，凡係信靠你嘅人必得着福氣。你亦都係使到地上面嘅君王都聽你嘅説話。喺呢個時候，我哋都記念到喺戰亂中，唔單止烏克蘭地方仍受一個嘅戰亂，亦都今時今日記念到伊朗所經歷到嘅災難。最既然呢個地方喺你嘅聖經裏邊一早嘅預言，因為伊朗就係波斯，波斯點樣喺過往藉住被你稱為係你嘅受膏者，帶領幫助以色列人平安嘅回到耶路撒冷。喺今時今日喺末後日子裏面，波斯帝國或者呢個伊朗仍然承擔呢個嘅末世所嚟嘅一份子。我哋求主你紀念到，我哋知道你係紀念而家喺伊朗地方裏面好多嘅基督徒懇切嘅禱告，係將呢個極權嘅伊斯蘭國嘅國度係除去，以致佢哋能夠再一次返到你嘅面前，享受主你所俾過佢哋嘅自由，係尋求到永遠嘅生命嘅問題。主啊，求主你喺日後日子裏面呢個國家嘅去向，求你亦都俾我哋每一個信同主你嘅人嘅弟兄姊妹為呢個國家禱告，以致呢個嘅救恩嘅門大大嘅打開，讓更多嘅人認識主你，追隨主你。如果帶領我哋今日所預備嘅經文，讓你嘅聖靈親自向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說話，向孩子講說話，以致說得完備，直到我哋能夠聽嘅都係能夠有着一幫助。我要禱告奉主耶穌名求，阿們。咁我哋其實我舊年嚟咧係舊年嘅9月咁跟住有好多嘅事發生咗，即係我都講唔到咁多事發生咗咧，就推下。今次嚟到係繼續講翻呢個嘅雅各書。咁其實雅各書咧，我哋上一次即係都講過幾次，雅各書係有好多嘅其實又唔係好長，我覺得5-6章嘅聖經，但係咧入邊一共係108節嘅聖經裏面咧，但係佢喺講到有命令，已經有個54個嘅5令，即係好重要，差唔多。雅各講得兩句就呢啲做乜嘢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咁我哋講呢個作者咧，就係耶穌嘅半個嘅兄弟佢係即係 half brother 係嘅，但係佢就即係唔會成日答耶穌嘅名話我哥哥話乜乜，佢就唔好用咁嘅説話講嘅。佢即係不將喺呢個嘅生命裏邊咧，佢都係耶穌離開世界，即係佢十字架上十字架之後好似信喎。即係以前咧都覺得耶穌都唔知係咪真咁嘅情形下，係直到耶穌釘十字架之後復活咗之後咧，佢至相信耶穌真係救世主嚟嘅。咁跟住喺即係我唔知幾多年之後咧，咁就係成為呢個耶路撒冷教會一個嘅教會領袖。咁就其實咧，咁喺佢都係好年輕，都唔係大概60歲度咧，就係殉道離開世界嘅。咁有個好出名嘅牧師啦，可能大家聽過呢個名叫 Chuck Swindoll。咁中文譯佢做個史溫道咁我哋通常叫慣嘅 Swindoll 牧師咧，咁我哋以前喺加拿大就經常聽佢佢有一個叫 Radio Ministry 嘅。咁呢個咧就係美國就比較少啲聽佢嗰個嘅節目。咁我哋喺加拿大嗰陣，好多年前喺加拿大住嘅時間，就經常聽係一個叫 Insight for Living 嘅，即係叫生活之光。即係佢話每一日都講一次嘅喎，好犀利喎，講1個鐘頭喎。咁唔單止係好似講道咁樣，亦都係將嗰日嗰個經文嘅重點樣教導我哋點樣將聖經係點樣運用喺我哋嘅生命裡面嘅生活裡面嘅。咁 Chuck Swindoll 咧就話到咧，佢話其實雅各書應該係新約嘅第一本書嘅。咁其實呢個係好多人都
拗緊嘅，好多人話覺得話唔係喎，第一本好似係馬可福音喎，咁唔知。咁但係咧 Chuck Swindoll 咧，佢本身呢個嘅 ministry 咧，佢話佢係好基於雅各書所帶俾佢嗰個嘅異象嘅。因為雅各書嘅重心點講乜嘢？就係你有信心咧，都係要有行為嘅。所以佢嗰個嘅radio ministry 咧，係講到話我哋點樣喺生活裏面咧，係將神嘅信息帶出嚟，點樣我哋生命裏面咧應用出嚟嘅。咁呢個嘅佢嘅 ministry 咧，其實我揾翻咧就佢喺其實1979年開始已經有㗎，而家都有㗎。不過喺比較加拿大嘅電台就多啲，呢度比較好似比較難揾啲。咁樣咧就已經喺全世界195個國家都有呢個嘅機構嘅存在。咁啊，一共有2000個嘅福音嘅廣播電台咧，係廣播佢叫做 Insight for Living。有時可能大家朝頭早9點鐘，可能喺波陣揸車，可能500可能都聽到呢個叫做 Insight for Living 一個嘅電台。因為佢覺得一個人信徒咧，唔單止牧師咁講，其實我哋一陣間再睇翻都係講好多次嘅。我哋咧信徒咧，唔係淨係信咗坐喺度等放工或者等翻天堂就算嘅。我哋喺地上面活着嘅時間咧，聽亦都係要去做嘅。所以我哋今個題目就係乜嘢係有福嘅信心咧？咁好簡單，最後尾大家就會知道㗎啦。咁當然啦，我哋喺上幾次其實都講到係雅各書一啲嘅中心點嚇。雅各書主要有2個嘅中心點嘅啫，即係我覺得嚇，即係其實你睇雅各書，你翻去揾咧好多嘅不同嘅牧師或者不同嘅人咧，覺得有好多唔同嘅重要點。咁我覺得有2個。第一個咧就係1章22、25節講到話咧，只是你們要行道，不要單單聽道自己欺哄自己。咁 NIV 嗰個行道呢個 doers 要做嘢嘅，唔係淨係坐喺度嘅。我哋淨係坐喺度聽咧，就叫 sitter，S-I-T-T-E-R，baby sitter， 我哋 sitter 啫。但係咧 NIV 即係其實有意思話咧，淨係聽咧係自己嘅。你以為你識咩？唔一定要你正式去用咧，至好似學揸車。揸車可唔可以喺網上學揸車？得唔得？得，你睇好多國家都係網上學揸車嘅，但要正式你可唔可以考到個牌咧？就要視乎你出去揸車咧，會唔會撞親人嘅？即係你識唔識揸車？我見我中意睇一啲國家佢哋啲即係講笑啦。個教車師傅教到個人唔識用，乜都唔識用，好多嘢係睇係一樣嘢，你實際用咧，又係另外一樣嘢。咁我記得我喺香港好多年前啦，香港移民過嚟嘅時間咧，帶咗好多書過嚟。乜嘢書咧？烹飪書，因為我中意烹飪嘅。咁咧，咁發覺一樣嘢就係睇咧有冇用，有吸引我嘅眼球，好想食，好想用，但係咧就唔係好想做，咁冇乜用㗎，發覺。但有一次咧，我就睇一個嘅教你整一個蛋糕，叫做黑森林蛋糕。咁啊講多樣嘢。咁佢話咧用梳打粉咧用2個 teaspoon 啊。咁我唔知㗎。咁你話用 teaspoon 2個 teaspoon，咁用咗即係梳打粉同埋泡打粉嘅2個都2個 teaspoon 㗎。咁整咗出嚟之後咧，我睇到有個節目，即係點啊？個份量係啱定錯啊？錯㗎，真係。我唔緊咯。我睇住盡信，雖然人哋話盡信書不如無書，不過我唔知啊。整出嚟真係好難食嘅蛋糕。所以有啲嘢咧，你係要聽，你都要去做，至知道嗰樣係真唔真嘅，假唔假嘅。咁喺聖經裏面咧，真定假咧？咁你一定要你實行出嚟，你至知嘅。我哋講話神啊信實啦，神啊講嘅嘢就唔會甩底啊。你求佢乜嘢，佢會幫助你啊。咁你唔求咧，你唔知㗎喎。我哋唔知喎。我哋只不過頭腦上面咧就知道我哋個神好威水㗎，乜做得到㗎。但你自己冇經歷過嘅時間咧，你唔知道嘅實在係點樣嘅。
咁另外一個重點咧就係25節就話咧，唯有詳細察看那全備使人之由之律法，呢個律法係講到係聖經嘅，並且時常如此。這人既不是聽了就忘，乃是實在行出嚟，就在他所行的事就必得福。嗱，你留意啊！通常我哋每個信徒咧都睇聖經嘅，有啲更加係好，我哋叫做更加好嘅信徒咧，就每日都有靈修嘅。靈修幾耐咧？咁有啲嘅人覺得幾分鐘啦，起碼立一立都好過冇立過啊，係咪啊？咁咧有啲人一段日子裏面。即係嗰個意思話咧，睇聖經一定要睇，但係咪我哋好詳細去睇咧就有分嘅。我雖然其實我哋教都鼓吹樣嘢嘅，一年內睇晒成本聖經，咁我哋大長啲都做樣嘢嘅，即係可行嘅。但係咧就係唔係記得到聖經講乜嘢咧？咁就唔係好記得嘅。我發覺下，即係我哋最尾個，不如咁啦，我哋大家坐低，有咩問題拎出嚟問，咁樣反而咧，大家係咀嚼個嗰個講道入嗰個聖經講乜嘢咧？大家經過思考，大家表達出嚟咧，係更加係好。呢個就係個詳細個意思啊，唔係嘴角鴨背，即係望完咗就係趕住坐巴士翻工啦，咁嘅時間就唔記得晒樣嘢。所以雅各書兩樣嘢要行，同埋第二樣你要知行乜嘢喎，係嘛？我哋都想揸車上嚟都要睇下個 GPS 即係唔使睇咯，跟住即係行。但以前我哋冇咧，要點啊？買一本好大嘅本嘅就美國嘅地圖咧，就淨係睇下呢度去邊度轉彎。我哋一定要根據一啲嘢咧，至可以係做得到出嚟嘅。佢話到我哋要詳細察看，使到使人自由嘅。呢個世界上面好多嘅嘢咧，係將人哋係 bandage 綁死唔到嘢嘅。就算舊約咧，猶太人認為咧，你遵守全個舊約律法就可以得救嘅。呢個舊約咧，就係將人係綁死咗咯。因為其實喺加拉太書度講，人唔可能係遵守律法得救嘅，根本不可能嘅事。咁呢度話，如果我哋係詳細察看，經常睇神嘅説話嘅時間咧，係會得福嘅，喺地上面得福嘅。咁樣咧，咁我哋再睇翻，其實上一次我都講過咧，就雅各書有5個標題，咁又在乎你睇邊本書啦。我見佢哋有啲解經家講到分到好多唔同嘅主題嘅，不過我覺得因為即係我自己啦，我淨揀5個主題。咁上幾次咧已經講咗第一個主題就係試煉同埋試探啦，即係講到人有呢個人嘅罪性喺度，以致咧係好自然，就算細蚊仔都識㗎，係咪啊？你乖唔乖啊？你乖啊，想有啲嘢俾你食，你唔乖唔俾你食，佢自然話自己乖嘅，係咪啊？就算我個女士都問我嘅，我就係即係我哋 babysit 啲孫啊，咁啊佢啲孫好曳，咁佢問我。我啲仔女乖唔乖啊？咁我點講啊？你講我應該點講啊？好乖，好乖。因為點解即係冇辦法，嗰啲要講大話點解咧？因為我個女打㗎，真係打㗎。即係有啲嘢咧係會令到即係生活唔係咁舒暢啊嘛。但係呢啲嘢係咁，我係講大話喎，牧師。佢係曳喎，但係我哋即係又要以恩慈相待，存憐憫的心啊，就算啦，唔講啫。咁所以試煉與試探係一個好大嘅挑戰，我哋每日都會碰見嘅。上次講過，咁樣咧，其實中間咧點解有個括弧咧？括弧1章嘅19至25節無端你睇咧，其實同上文下理係冇乜拉楞嘅。咁我將佢括弧出嚟，因為佢特別表明咗。其實雅各書嘅重心點係邊一度嚟嘅？即係你要行道，不可單單聽到呢樣嘢嘅。咁第二大段咧就信心同行為，我就今日會講樣嘢啦。就係第1章26節至到2章26節嘅。咁當然大家即係話睇，唔係喎，牧師即係讀咗4節聖經嘅啫喎。咁嗰個只不過係個拋出嚟俾大家嗰個重心點，但係我哋會希望咧好快脆就講到
信心同埋行為點樣嘅表達出嚟嘅。咁當然我哋嘅做盡可能，即係都唔係盡可能，我哋要靠神嘅幫助我哋去做。咁第一樣嘢咧，即係我哋話嘅括弧中間出現呢扎嘢，就話到雅各書好特別表明，話我哋喺神面前呢個嘅咩叫做係 religion， 其實我上次都有提過一下嘅。佢話呢個 religion 咧，那千劫沒有玷污的虔誠啊，NIV 就譯做係個 religion。呢個虔誠或者 religion 就唔係淨係信仰啊，唔係淨係一個知識，而係個呢個整體嘅基督教嘅教義係包括啲乜嘢？咁嘅話咧就係看顧同埋保守。其實呢個你大家留意本英文聖經咧就好特別嘅，就佢話呢個咧呢個嘅看顧同埋保守咧，用咗一個好簡單嘅字詞就係 is 啊，即係佢話咧喺神面前要求呢啲你嘅宗教唔係三樣嘢，而係一樣嘢。而呢樣包括晒所有咧，就係你要看顧喺患難中嘅孤兒寡婦，同埋保守自己，係一樣嘢嚟㗎。咁點解咧？點解係咁簡單咧？其實因為喺度講到話呢個嘅宗教咧，我哋所講話點解今日禮拜日要嚟教嘅啫？呢個你所參與嘅宗教咧，係唔單止聽喺你平時喺屋企裏面咧睇聖經，你嘅靈修裏邊睇到神對你講好多説話。今日咧又俾個陳牧師省一餐，講一大扎嘢，我以前冇做過，而家話我要做嘅嘢。講咗樣嘢時候咧，我哋要行出嚟嘅時間係做啲乜嘢？咁呢個 religion 呢個字咧，其實喺聖新約裏面就出現咗5次嘅啫，而喺雅各書1章26、27節咧就出現咗3次，好犀利喎！即係雅各書係好特別強調呢樣嘢嘅。我哋嘅信仰咧，我哋參與一個任何嘅嚟一間教會咧，我哋所見到嘅嘢咧，就係唔係淨係聽就算，要做嘢嘅。咁咧孤兒寡婦呢個聖經經常講嘅，呢個世界係好多呢啲係有等待需要嘅人嘅。有一個英國好出名嘅傳道人叫做 John Wesley。John Wesley 咧係一個好出名佈道家，就寫到好多嘅詩歌嘅。佢有講句説話好得意嘅，又唔係話好得意，佢話咩啊？佢話神咧一定好中意窮人，所以做咁多窮人，即係咁講啦。佢話神一定好中意窮人㗎，所以咧做咗好多窮人。咁其實咧耶穌都有講過㗎，佢話你哋成日有窮人同你哋喺埋一齊㗎，係嘛？所以咧，但你哋不像有我，即係耶穌嘅問題。即係好簡單提到呢個世界咧係有窮人嘅存在嘅，即係話我哋信徒咧，你話你冇去服務嘅對象咧，講大話，因為你周邊又係有好多窮人。咁我哋睇下啦，喺呢句説話裏邊咧，有一個好多重要嘅就係不沾染世俗呢個名詞。有時喺邊度你見到嘅咧？不沾染世俗個要求都好高喎，不沾染世俗，唔好黐埋嗰啲樣。咁就係喺舊約裏面，佢哋獻祭嘅時間咧，係用一隻冇玷污任何嘢嘅羔羊嘅。即係個比較嚟睇講咧，就話咧，我哋要保守到自己咧，唔好黐埋好多世界上面嘅嘢，令到我哋變咗污穢。呢個嘅污穢咧，係會漸漸慢慢係浸透到係我哋嘅身體上面嚟嘅。我哋要看顧嗰啲人，保守自己，唔好俾啲嘢嚟玷污。咁係有關，因為呢個世界上面咧係覺得孤兒寡婦係可以被遺棄，即係好多地方。美國就唔係啦，係咪啊？美國咧你越窮咧就係越好嘅，係咪啊？有回應喎，係咪啊？越窮係越好㗎，美國即係有好多保障嘅，比較保障嘅。所以呢段經文好似冇乜對我哋冇乜幫助嘅，但係另一方面咧又係有關嘅。孤兒寡婦唔單止係窮啦。
另一方面咧可以講係冇乜聲音發出，係個可以被拋棄嘅群眾嚟㗎。即係又唔係話可以被拋棄，而係你踩佢咧，佢哋好少反彈嚟鬧翻你。通常嚟講嚇，孤兒寡婦，美國就唔係嘅。你鬧佢仲真係要告你嘅。喺呢度嘅看顧裏面咧，就係話到係其實有睇翻一段經文咧，要看顧。咁曾經喺馬可福音咧就記載咧，有一個嘅少年嘅官啊，就問耶穌：我點樣去得永生啊？嘛，記得個故事。耶穌話乜就乜。佢話唔係啊，我由細至大咧已經遵守晒舊約嘅律例啊，要都做晒啦。耶穌講句説話乜嘢？佢話咧，你仲有一樣嘢爭咗未做喎？乜嘢啊？耶穌話你要變埋一切，點啊？拎去做咩啊？周濟窮人啊！然之後仲要點啊？要跟從我。咁嗰個結尾個故事結尾乜嘢？係咪好開心啊？哇，好開心啊！耶穌話俾我聽點做啊？係咪啊？唔係喎，結尾話咩啊？憂憂愁愁的走了，因為好難做都要咁。但係所以我哋話我哋成為神嘅兒女嘅時間咧，就要立志要知原來咧係好難行嘅，即係要放棄一切咧。我哋要照顧啲係被遺棄嘅人。係俾啲嘅世界嘅人咧覺得唔需要啊，唔使理佢嘅人。但係我哋要保守自己，我哋唔好俾啲世界嘅嘢咧係覺得係應該咁做嘅。咁啊喺好快脆咧喺度咧就講幾樣嘢嘅嚇，看顧同埋呢個保守咧，其實用咗個好重要就係 active voice 啊。active voice 叫做你主動嘅。你主動去做嘅，咁咧其中我引一段聖經就馬太25-40節咧，就講到即係神即係講個故事裏面咧，王對於一啲右邊嘅人話咧：我病嗰時你嚟探我，我冇水飲嘅時候你俾水我飲。咁嗰啲人話冇喎，我幾時見到啲病啊？我幾時見到你坐監啊？冇喎。咁呢個王就話咧：因為你做在邊個身上面啊？做在一個最小嘅身上面咧。就係做在我身上，即係個意思話咧，你係做喺一個冇可能去回報你嘅人，好似一個孤兒寡婦咁樣。你做啲嘢為佢哋嚟做嘅，幫助佢哋嘅，就好似做俾呢個嘅皇帝咁，呢個嘅神咁樣。咁保守呢個字咧，亦都係一個好，即係你要保守就你唔可以要求牧師為你祈禱，或者牧師做好多培訓班幫助你，但都係好有益處嘅。但最緊要你自己保護自己嘅，發覺佢話你用一個盾牌咧保護自己，呢個盾牌就係個 shield of faith 啊，你用信心，唔係淨係頭腦嘅信心喎。即係雅各書講到話咧，你係用行動上面表現明出嚟㗎。呢個嘅信心咧，呢種有行動嘅信心咧，係會幫助你抵擋一切嘅火箭嘅。咁我哋講完咗呢個雅各嘅。即係其中一個中心點啦，我哋要點就要保守要看顧啦。咁跟住咧就雅各就提咗一啲嘅 example 出嚟啦。就我哋今日講一啲嘅主題。咁可能大家冇乜關係嘅，我發覺即係其實我哋而家好多嘅社會呢個特別教會咧，即係好少咁嘅 case 出現，但係咧可能喺某方面有啲嘢嘅，我哋嚟睇一睇下。咁樣佢話到咧，你哋中間咧。有一個人就戴住金戒指，穿着華美衣服進。咁我特別 highlight 嘅就係 enters。你哋會堂即係我哋嘅教會啦。又有一個窮人咧，穿着康莊衣服咧，亦都進去就 enters。咁樣咧就話嗱，即係好簡單啦。即係我哋而家點解我話同我哋而家教會好似唔冇？你冇乜睇到有人着邋遢衫嚟教會喎？即係比較少，好少嘅。咁當然呢個係指到當時耶路撒冷嘅教會係好窮，即係好多人，多數人都好窮困嘅。即係唔單止打工仔或者係好多係好窮嘅人嚟嘅。咁孤兒寡婦更加即係衣着上面亦都唔會係着得好靚嘅。但係一個問題咧，其實喺嗱咁就睇多一陣先。
咁其實正經喺雅各書第2章第2節講到嗰個問題，好快脆帶出個問題就話咧，佢話你哋咧就仲看 look favorably 嗰個穿華美衣服嘅人，就叫請坐我座位，即係呢度就冇，呢度我哋嘅座位咧，相當都咁靚，就應該盡量都係上好嘅座位。咁以前就唔係嘅，我睇一啲嘅圖片咧，我揾唔到圖，特別係就好似羅馬鬥獸人嗰啲一層一層嘅半圓形咁樣嘅，一層搭高一層咁樣嘅。咁第一層嗰個咧係高啲嘅，個級高啲嘅，因為啲人坐喺度咧就吊嘅，因為地下係嗰啲沙地，通常我話嗰邊以前即係第初期教會就冇咁講究咧，就冇地板啊，冇瓷磚嘅，就多係個地板嘅，所以地板第一層咧係沙地，咁佢喺個級樓梯就高啲嘅，第一級樓梯高啲嘅，第二級慢慢上去。咁第一級坐嘅人咧就我哋叫做吊腳啦，係咪啊？你因為高啊嘛，因為佢唔可以掂住個地下啊嘛，佢嘅時間就好坐得好辛苦。咁所以又點解有張腳凳咧？原來咧佢有張凳嘅晾腳啊，即係你坐得耐，你坐嗰啲凳，以前啲人唔係1個鐘頭完㗎。原來即係聽好似保羅去嗰度講到一個人跌死落嚟嘅，佢哋講到好長嘅。原來當時啲人 anyway 即係咁講啦。咁佢哋所以有第一行咧係有啲凳仔俾人晾腳嘅，即係應該就冇人再坐地下㗎啦，應該係咁樣嘅。咁但係而家嗰個 case 咧，雅各就話咧有2個人入嚟。點解我哋 highlight 嗰個 enters 嗰個事咧？因為2個係同時進行嘅，即係話2個一齊入嚟。咁你2個同時入嚟，如果你一個前一個後，咁你冇問題㗎，係咪啊？你坐嗰度冇人知嘅。但因為2個同時一齊入你間教會啊，唔係啊，一齊入呢個嘅會堂，咁啲人就有反應啦。雅各話：你哋留意啊，係眾數嘅。你們 you 就重看，不過重看咧，個重看係嗰個希臘字話咧 ，look with weight 啊，重量啊。乜叫重量？唔係個人嘅身體嘅重量，而係話咧，你睇個人入嚟，你重量就係佢同你之間有乜嘢利益關係啊？你覺得佢嚟咧係對你好重要嗰種嘅重量，即係乜嘢？哇！呢個人嚟我教會會唔會奉獻好多嘅咧？嗱，唔好笑，我真係有人同我咁講嘅。我前嗰間教會咧，即係一個會友同我講：阿牧師，你唔好成日叫啲窮人嚟我哋教會啦，我哋要啲有錢人嚟我教會啊。咁喎，咁你點啊？咁啊真係噶嘛？你教會冇錢冇人奉獻就即係哦，唔係啊，神又會供應好多人，但係好多人係有咁嘅，即係好不幸啦。呢個世俗嘅被沾染咗。嚟教會咧要着得比較靚一啲。我記得曾經以前聽一個故事啊，就係有個宣教士去非洲做宣教，宣教咗好耐都冇人信耶穌。咁佢好奇怪，咁後尾就問一個即係當地嘅土著啦，話點解你哋唔信耶穌啊？咁佢哋話因為我哋冇貓啊，所以我哋唔可以信耶穌。你明唔明嘅意思啊？啲土人話咧，我冇隻貓，咁個故事講點解咧？原來係嗱，呢個嘅女宣傳道士啲嚟講福音嘅時間咧，一個出頭嗰個其實攬住隻貓講道，咁所以啲土人以為咧要有隻貓至可以信耶穌啊！啲錯誤嘅思想啊！咁當然啦，呢個係我哋講個OK 係咁嘅情形。咁但有啲人佢覺得，即係你所俾出個 presentation 咧，同佢哋係嗰個係唔同，即係冇解釋得清楚係點樣信耶穌。咁當有啲人因為覺得你嚟教會對我哋教會有冇益處？嗱，我將大家唔係你呢間教會冇咁嘢嘅嚇，但係咧喺當時教會就發生咁嘅問題啦。有2個人一同時入嚟，做得靚啲嘅。俾咗比較好位去坐，嗰個咧着得比較件衫爛，比較邋遢啲嘅，俾你坐地，即係差唔多叫坐地下㗎，坐地或者企喺嗰邊。
咁樣。咁樣咧，好快脆，保羅就係講，唔係保羅啦，雅各就講咗一樣嘢啦。對唔住啊，其實喺雅各講樣嘢好特別嘅呢個事件咧，佢之前之後都講咗啲幾樣嘢，你哋唔應該咁做，唔應該講做。第二節就講咗個 case 出嚟點樣嘅。第一就講到話啦，我嘅弟兄們咧，你哋奉我榮耀嘅耶穌咧，就唔可以按照外貌待人，唔應該啦。兩個一齊入嚟，你唔應該覺得靚啲就覺得佢應該坐好靚啲位，嗰個坐得唔靚啲就坐啲唔係好靚位，我唔應該嘅。跟住講咗完呢個嘅 case 之後，第四節講啦，我話你哋咁做係偏心待人啦，惡意斷定人啦。惡意點解奪惡意啊？因為呢個人對我哋教會有益啊，有好處啊。佢有金戒指，可能喺某方面咧，可能係一個官嚟嘅。我哋教會需要出面前面鋪條馬路要乜乜，要去抌印嘅，即係可能啲假設啫嘛。即係我哋教會咧，將來要建堂啊，佢哋可能奉獻多啲嘅。呢個窮嘅人梗係冇啦，冇得奉。喺呢個利害關係覺得咧，佢係咁樣惡意斷定就係佢係會對你教會有益處。真係會可能會真係會有益處嘅。我哋都聽過好多故事咧，有啲人真係好有錢人嚟教會咧。我記得有個喺真實嘅事咧，喺香港發生個教會，佢嚟一間教會，佢哋建堂咁樣教會話：我奉獻50萬。嗰時幾十年前50萬好轟動㗎啦，即係唔係咁啦？奉獻50萬俾你教會，不過咧你要用我個名做間教會嘅名，咁啊要唔要啊？梗唔愛啦，但係咧有啲係咁嘅事嘅，有好多人覺得佢嚟到呢間教會咧係幫助你嘅，但係原來發出佢嗰啲嘢咧係唔好正確嘅，咁亦都其實嗰件事引起教會好多嘅內亂嘅，唔係話即係我哋話梗唔愛啦，但係有啲人覺得點解唔愛啊？醫院都可以用個人個名啊，學校都可以用人個名，點解教會唔可以用人個名啊？呢度都好多樣嘢。第三嘅話咧。你哋若按外貌待人咧，係犯罪嘅，講得好清楚嘅，唔可以咁做嘅。咁唔單止係咁樣啦，就算喺舊約都係咁講，講得好清楚嘅。話你哋喺利未記19章15節話咧，你哋施行審判不可行不義，不可偏護窮人啊。其實佢不可偏護窮人嘅意思唔係話你哋唔好爭窮人，唔係意思啊。佢話你哋唔好歧視窮人啊，即係你留意個字啊，亦都唔可以咧。看重嗰啲有勢力嘅人，只要按照公義審判你嘅鄰舍，即係唔好因為睇得靚咧就咁。其實呢啲可以留意嘅咧，喺我哋有時睇美國新聞啊，依個咧殺人犯啊，即係上堂啊，著得好靚㗎佢，梳到頭好靚，着3件，點解啊？即係就算喺美國裡面嚟講咧，好多人覺得上法庭著得靚咧可以點啊？加分嘅個法官對佢咁咧，可能哇，啲可能你都唔係好差人嚟喎，應該你冇乜事喎，因為可以扣減刑咁樣。但係咧，你未見過，你唔好因為人嘅衣服咧判斷佢啊，唔可以歧視佢。你咁樣做，免得咧你係被即係睇到你咁做嘅時間咧，就係知道你係唔啱啦。咩個惡意斷定人咧？就係你嚟到我教會對我有乜益處？係惡意，用一個好即係又唔係話我憎你啊，唔中意你嗰種惡意，而係咧喺一種靈命上邊，你嚟同我哋嘅關係嗰種嘅好處喺邊度？一種俗世上面嘅好處喺邊度？咁其實我最近咧同我哋教會一個英文嘅牧師傾下偈，咁啊講開一啲嘅問題嘅，咁啊佢就話其實喺即係。就算美國全世界好多國家裏面嚟講咧，喺任何一個時間，好多人係任何一個當個政治或國家發生問題嘅時間，就好容易將呢啲嘅問題咧，就推卸喺一啲冇乜能力反抗人身上面嘅。咁咧就同我講傾傾，咁講完咗，我覺得好有理由咁啦，我就係列咗出嚟。佢話嗱，就算好似喺即係好多年前啦，黑人點解被美國排擠咧？就因為話啲黑人咧搶咗好多美國人嘅工作，
因為黑人抵得諗啊嘛。咁以前係做奴隸嘅，而家你做咗free man，咁可以做好多樣嘢。就算好多時間喺度中國咧，唔係中國好多移民嚟到大陸咧，嚟到美國工作咧，就係嗰陣時啱啱美國嘅大蕭條。中國人抵得諗啊，係咪啊？西人工作10蚊，你唐人會幾錢啊？5蚊，係啊！如果你話10蚊，佢自動減價㗎，中國人好犀利㗎，即係咁啦。咁啊話到，咁啊就話到係將呢個嘅即係推卸啦，就話當時係大出嚟，所以嗰陣時其實好早期都開始。有個凡係中國嚟嘅移民咧，要俾人頭稅嘅，有聽呢件事啊？即係你嚟美國咧，當然我哋話申請表格都要俾錢，唔係嗰陣時係要俾一個稅收咧，係限制嗰樣嘢。好多嘢發生不公平嘅時間咧，就係即係揾一啲嘅群體咧，就話係因為你哋稅，因為你哋咁樣咧，就係引嚟嘅。點解呢個社會裡面咁多問題咧？因為太多嘅孤兒寡婦，又要依樣要。教會好多社會嘅嘢引起好多嘅問題。其實好快脆咧，雅各又好快脆提出第二個嘅問題啊！喺當時嘅教會發出咗第二個問題。其實又未必定係問題嚟嘅，喺從聖經裡面咧，去睇到我哋做信徒冇遵守神嘅命令嘅問題。佢話：我嘅弟兄們，若有人話咧，你有信心冇行為，有乜益處咧？個益處咧係英文叫做 benefit， 有乜好用途咧？佢話呢個信心可以救他嗎？咁我又發覺好奇怪啦！呢個救字係屬邊方面？嗱，其實救呢個字咧喺希利文都好多意思嘅，可以 deliverance 啦，可以即係幫助佢啦，或者係搭救佢啦 healing 啦咁。但係呢度呢個字咧好特別，係講個 saving 嘅。如果你睇翻 NIV， 佢話你呢個嘅 faith 咧，可唔可以 save you 咧？係好直接講嘅。如果我哋話我哋信耶穌，但係冇行動嘅，你話信耶穌咧，唔可以救你嘅，即係話咧，你根本唔係信嘅。好重要一個指，又唔係指責，即係指出嚟啦。如果我哋話自己有信心，冇行為，乜嘢都冇做，係冇嘢嘅，係唔可以救你嘅。咁又彈出一個 case 啦。佢話咧，好似有個弟兄或者一個姊妹，喺嗰個意思講到 one brother 或者 one sister， 逐個打散嚟計，每一個不同嘅需要。佢係赤身露體，又缺咗日用嘅飲食。咁呢度咧又要諗，大家可以諗咩叫缺身露體啦。赤身露體嚟當時喺耶路撒冷咧，都算一個幾好天氣嘅地方，都唔係太凍，但夜晚都凍嘅。夜晚都有成40-50度嘅。咁樣咧，佢哋赤身露體，當時啲人咧就冇乜衣服嘅，通常得2-3套嘅衣服，所以佢哋有啲衫咧，而家好窮嗰啲啊，另外嗰套衫拎去當。夜晚黑咧就係根據猶太人嘅律例咧。夜晚黑你要將佢當件衫俾翻佢㗎，因為點解啊？佢我哋當被冚㗎，原來即係佢哋好窮嘅，即係不嬲中東人都係好窮，特別喺耶路撒冷裏邊嘅人係好窮。我哋梗係唔係啦，係嘛？我哋上個禮拜去探阿仔，2個幾去3日，即係多唔多衫得好多衫得，我哋即係爭得嚟，即係好慚愧咁。咁我哋去3日都探多衫去嘅嘛，但當時咧係冇嘅，好多人真係冇2件衫。缺心係即係赤身露體又缺啲嘢。嗱，我就大家諗諗，赤身露體容唔容易發覺啊？容易，一望到佢有冇着乜衫，即係當有衫着嘅，諗佢意思即係可能穿布，好多穿布，即係穿窿嘅人等等。佢缺咗日用嘅飲食，你會唔會見到咧？我諗難啲啊嘛，即係你赤身露體一眼就望到㗎，應該望到㗎啦。缺咗日用嘅飲食咧，睇唔到嘅。但係咧，
你可以感覺到嘅，係咪啊？你行埋去，即係你問，你可以問，即係好多嘢可以感受到佢嗰種感受，佢嗰種點樣嘅。即係我覺得咧，喺佢個當時個情形咧，赤身露體係由如我哋弟兄姊妹點解話要彼此相愛到我哋唔知道隔離個人係缺咗日用嘅飲食咧？我都好懷疑喎。即係如果你同一個好朋友啊，佢傾偈嘅時間，你唔知道佢一日三餐都有問題，我真係好懷疑你大家兩個嘅關係係點樣喎？赤身露體啊，互知嘅，缺咗日用飲食，我哋可能要發掘，唔係話叫大家諸事你問阿 Jane 你今日有冇食嘢？唔係阿 May 得㗎啦，你有冇食嘢？即係我哋唔係話去發掘挖啲嘢出嚟，而係我哋係要開始更加多咧，喺個接觸點裏面咧，係彼此更多嘅認識。有冇人咧係幫到？其實喺呢個字好重要嘅。喺即係 present continue tense 嗰時就話咧，成日㗎，唔係淨係嗰日冇食飯啊。喺個不斷裏面係缺欠嘅。有時我哋中人都好驚嘅，即係咩啊？長貧難顧啊嘛。主要你知道朋友係咁樣咧，你就好多時都會避，即係我唔係你啊，即係我覺得啲人咧就避開呢啲有需要嘅人嚟㗎。教會應該避開咧？梗唔應該啦，即係應該嚟講。咁同埋呢度咧有個好重要嘅字，喺個話願你哋即係願你哋係得着飽，即係其實講緊嗰個意思咧，喺個心字話，希望你哋可以有得飽，你哋係會咩先？呢啲睇翻到，即係你要 keep yourself fit 就係個意思。即係你知道個人咧已經冇得食，但你話你仲要好保養自己啊，食多啲嘢啊，食多啲補身嘢啊，唔好咁樣啦，刻薄自己。即係嗰種你知咩？即係嗰種你幫唔到嘅時間咧，踩多一腳，好慘㗎。點解雅各會體諒出嚟咧？佢又唔係中國人，中國人有時候就比較明白呢樣嘢。但可能我睇到當時喺教會裏面好不幸咧，都有咁嘅出現。弟兄姊妹當時被羅馬帝國逼迫，拉去同獅子搏鬥，喺好多方面佢哋係不得到公平嘅對待。喺教會裏面亦都係冇得幫助，所以好快脆。雅各話啦。你哋願你哋去啦，願你哋穿得暖，吃得飽，Go in peace，keep warm and eat well。不但唔可以幫，踩多個腳，驚你即係中國人講到衰嘅就係驚你唔死啊，捅多一刀。願你哋吃得暖，吃得飽，平平安安地去吧。雅各講啲嘢嘅時候，我覺得即係我心都好，即係好慘啊！即係我都有環顧我嘅周圍裏面嚇，我嘅朋友圈子裏面、教會裏面，係咪有啲人佢都係有咁嘅需要？而我發覺啲人係無動於衷嘅。但係咧，當神俾過我哋呢個異象嘅時候，我哋就將呢個異象同人分享，幫助佢哋。所以彼得雅各好快就講：我咁啦，睇到好明白㗎。嗰個人係明明係缺咗日用的飲食，你又唔幫佢。2-3日之後咧，佢唔再嚟教會㗎啦。點解啊？死咗，可能餓死咗啦已經。一個好現實嘅一個嘅對話。教會本身係當然耶路撒冷嘅教會本身都遭遇當地嗰陣時有饑荒，有好多方面缺欠。但亦都有好多好有錢嘅信徒喎。我哋記得巴拿巴啊，佢都係奉獻好多俾教會嘅。但係普通一個人對一個人嘅時間，彼此關懷裏面有幾多咧？雅各話咁樣咧，信心冇行為係死嘅，死喎，大件事喎。你當然唔係即係砰喺度啦。佢話死個意思就係話咧，你嗰個生命上面嘅死亡，特別喺基督教信仰裏面咧，死亡經常講到屬靈嘅死亡，
就係你同神之間根本都唔通嘅，因為我哋嚟到教會裏面咧，聽神嘅説話就係學好噶嘛，係咪啊？我哋彼此幫助噶嘛，弟兄姊妹有缺欠嘅時間咧係幫助噶嘛。但係如果我哋冇行為嘅話咧，係死。咁彼得喺雅各，唔知就係講彼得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人。咁啊，雅各書2章18節，佢話咧，咁所以有人可能會咁話啦：你有信心咩？我有行為。你將你沒有行為嘅信心指給我看，好得意喎！點可以將我冇行為信心？即係得個講啦，係咪啊？你冇行為嘅信心就係得個講嘅信心。我信神係乜嘢？我信神可以移山倒海，我信神咧可以為我做好多事。但你冇行為啊！咁但係呢個話咧，我就藉住我嘅行為，將我嘅信心指給你看。咁其實我諗都重要。當然佢嘅意思話咧，我係有信心嘅，我對神有信心嘅，而我將我信心藉住我嘅行為咧，因為我嘅行為，你可以睇到我信心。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事嘅，即係我哋喺每一日嘅生命裏面咧，係所做嘅事係人哋睇到嘅。喺其實馬太福音咧都講到話，我哋嘅光當照在人前，係咪啊？我哋嘅光，我哋有時覺得咧，我哋有基督徒講：哎呀，做嘢啊，唔好俾人睇，唔好俾人知啊，做好事就唔好俾人知嘅。但係耶穌好清楚講：唔係啊，嗱，你做你嘅光咧，要俾人睇到，至知道你係好行為。咁跟住點啊？就將你嘅好事咧，係榮耀歸給神。你做咗冇人知你做咗，咁有冇用啊？即係當然嗰個動機嘅問題啦，咪我哋10號風球蝴蝶過咗，蝴蝶嚟咗之後咧，就好多水浸，我哋去捐好多錢我哋用個名，咁又唔係好好啦。但好多時候我哋做出嚟嘅時間咧，就係榮耀神。我哋嘅行為應該人哋睇得到嘅。咁如果係冇呢個切實咧嘅時候咧，係有問題嘅。咁樣呢個，我記得喺有段聖經咧，其實喺馬太福音7章22節咧，係講到一段時期，講到係當那日，有好多人對耶穌講啊，對神講啊，哎呀唔係喎，我咪奉你嘅名趕鬼啊，奉你嘅名醫病啊嘛。但耶穌話咩啊？我唔知你係誰喎。即係好似好多人咧係為神做咗多嘢，但生命同神之間冇脫咗鈎嘅，都唔係。即係你應該我哋嘅生命同神掛鈎嘅時間咧，我哋係有表現，有個行動出嚟嘅。我哋係將神嗰個榮耀咧係俾人帶出嚟嘅。我記得幾年前咧，烏克蘭打仗啦，唔係即係俄羅斯打烏克蘭咧。我覺得你哋教會都有人捐衣服咩？捐衣服俾係 Pepero 一間教會，就同你哋將佢運去烏克蘭。呢啲係啲行動嚟嘅，有人覺得係好小事啫，幾件衫。但係喺神嘅角度裏面咧，因為我哋相信神俾我哋有一個彼此相愛嘅心。雖然好多我哋唔知得烏克蘭嗰啲人係點樣㗎，但係因為呢個愛嘅關係咧，我哋就將呢啲嘅我哋有嘅嘢同人哋嚟分享嘅。你有信心咩？我有行為，定係講係冇用嘅，係我哋咧係要實行出嚟嘅。有時候我哋好驚嘅教會，我都做過牧師咁多年咧，有啲人好驚啲人嚟教會咧係動機唔正確嘅，好驚啲人嚟教會咧係攞教會着數嘅，所以就好驚啲嘢嘅。我唔知大家有冇咁樣？我覺得咧好多我哋有間教會咧，即係唔好再講下啲嘢。咁即係有啲人就提我嘅牧師啊，你留意下邊個啊？佢喺入完廁所咧，啲廁紙就唔見晒啦。咁嘅，咁我話咁啊擺多幾卷啦。即係我覺得好 OK 嘅，係咪啊？即係梗係有需要啲拎啲廁紙啦，咪攞嚟做乜？即係梗係有用啦，係咪啊？即係有啲嘅嘢，有時我哋睇得太過狹窄啦。
我哋關心一啲人咧，佢哋有需要嘅。其實波士頓好多人好窮，好窮，即係需要幫助。咁我哋可唔可以坐低同佢傾啊？或者教會期，我哋教會有個慈惠奉獻嘅。不過有好多人就唔係，即係中國人唔敢，即係唔想開口問啦。即係話我有需要啦，教會幫助又唔想開口嘅。咁我哋教會係需要係做呢樣嘢，因為係需要呢即係收失樣嘢。咁我自己同一個牧師傾下偈。我話點解其實而家佛教咁興旺啊？你波士頓啊，佛教好犀利喎？點解啊？佢就同我講樣嘢。你睇佛教，聽完佛教有乜嘢做啊？免費齋啊，坐喺度任食啊，係咪？咁啊，佢哋有時我之前喺一段時間做一個 social work 啦。咁喺啲老人屋，佛教爭住嚟到即係表演節目啊，唱歌跳舞啊。當然佢講好多佛教佛經啲嘢㗎，派禮物啊，嚟到咧個個有菠蘿包食，哇！就好多阿公阿婆嚟㗎，所以我哋覺得哇個菠蘿包，但係吸引人㗎。佢哋睇得到呢樣嘢，肯俾錢。嗱，反而我覺得咧，基督教唔係，即係我唔知，其實大家教會都做好多嘢㗎。我同個 Peter 講，呢間教會好多嘢做㗎，做好多嘢㗎，就吸引好多人嚟教會。但係我哋間如果教會咧，即係普遍性，我哋即係講翻我哋啲教會啦，我哋喺 Queen's 裏面，咁同呢個牧師傾緊偈，佢話係啊，佢感覺到我哋教，即係我哋自己教會唔係你哋，我哋嘅教會咧，好多人覺得咧，我哋奉獻咗俾教會啲錢咧，就叫牧師去傳福音，咁樣咧，我哋就做咗我哋要做嘅事，即係咩嘢？我哋俾錢教會，教會做傳福音，我哋就可以安樂坐喺教會裏面。而我哋咧冇出去做嘢。咁我同呢個牧師講：咁嗱，我哋請你翻嚟，咁你做啲嘢啦，咪都要做嘢。即係當一個佢講啦，我哋係需要，即係啲特別中國人咧係好驚拋頭露面。嘛，你睇西人教會派單張，個個都出去派單張，中國人好少，即係唔係話好。即係除咗係國星啦，好過我哋少唐人街派報紙就有啲啦，但係好少。即係有啲嘢我哋需要話我哋信耶穌，但係我哋實際咧係做幾多嘢咧？係咪真係淨係俾到筆錢喺教會裏面？嗱，你哋做啦，我哋做咗我哋信徒要做嘅嘢啦，就算就唔係咁樣。所以阿國講好多次，你要將你嘅信心咧，你有信心都係要有行為嘅。虛浮啲人啊，你願意知道冇行為嘅信心係死嘅咩？死喎，話明死㗎。聽下個話，呢個死係同神隔絕，同神冇份啊！將來去到天上面嘅時間啊，神問你：我點解要俾你嚟啊？我俾咗錢牧師去做傳福音啊嘛。即係我唔知神當時會點，即係嗰個呢個唔係在乎我哋決定邊個係信主唔信主啦，係咪？聖經講。但耶穌都好清楚講話，有咗我命令又遵守咧，就係愛我嘅。愛我嘅咧，我嘅父又愛佢，我又要愛佢。哇，三重愛啊，好犀利噶！並且要向他顯現，就將神嘅話語向佢表明，俾佢更加認識神。最後尾彌迦書6章8節都講到一句說話，佢話：世人啊，耶和華已指示你何為善，他向你所要的是什麼咧？只要你行公義、存憐憫、好憐憫、存謙卑的心與你的神同。其實呢段聖經我睇過好多教都用嘅，係唔係都彈出嚟嘅？但係咧，大家翻屋企睇睇來嗰個上文下理，究竟佢點解會講樣嘢？咁我簡單講幾樣嘢嚇。佢同呢度咧就係講到話神係同以色列人爭辯啊，即係我哋中文講就嗌交。神話我做過咁多樣嘢，我帶領以色列人從埃及出翻嚟，同佢做到咁多好好嘅事。咁咧，佢哋就話啊，我哋點做到點做？係咪我哋要奉獻好多嘢俾翻神咧就好企咧？咁樣一個問題嚟嘅，喺度爭辯。但係又話其實我要乜嘢咧？我又唔係要你哋奉獻好多嘅財物咁樣嚟嘅。
佢話我淨係只要呢有幾件事，行公義啦，公義個字叫 justice， 啱嘅就啱，唔啱嘅就唔啱，好似啲寡婦佢哋咁樣，佢哋需要嘅就係需要好憐憫，就係幫助佢哋。好憐憫係一個 love of mercy。mercy 係通常對於啲係冇能力回報俾你啲人咧，係需要你 mercy 嘅。我有錢使乜你 mercy 我啫？我自己，你估我冇錢買車咩？我只可以買架車，使乜你俾我？即係你 mercy 就係我自願俾，通常係對一啲比較係唔可能回報嘅人嚟嘅。全謙卑嘅心與你的神同行。咁有啲嘅聖經咧係將最後尾一句係加埋一句㗎，就係全謙卑的心與啲神同行，就一句。咁有好多有多嘅聖經譯本就分開嘅，行公義、全憐憫、好憐憫、全謙卑的心與你啲神同行，係分開四樣嘢嘅。但無論分四樣又好，三樣都好，都有一個好重要嘅事，就係我哋喺神裏面，神要求我哋做咩事咧，我哋去做。如果唔係咧，係死的一樣，同神係冇關係嘅。我哋一齊嘅禱告。主教導我哋，因為喺俗世嘅生活裏面，我哋有好多方面嘅享樂，我哋喺地上面有好多方面要求，但主你所要求嘅我哋係好簡單，你要求我哋係行公義、好憐憫、全謙卑嘅心，同埋與你同行，唔係一日兩日，乃係永遠嘅同行，喺生命裏面同你一齊分享我哋生命裏面嘅困難，同你分享我哋生命裏面嘅得勝，同你分享我哋喺你裏面得着嘅能力，以致成為你合用嘅器皿，為你工作。去禱告奉耶穌之名求，阿們。